有個情趣品牌，專門生產飛機神器。佢喺2005年創立，至今營業額超過55億yen，即係差唔多成4億港紙啊！2013年呢間公司簽咗一份為期3年嘅北美銷售協議，只係一單嘅生意就已經有成1700萬美金啦。唔講唔知，佢喺第一年已經賣出100萬個神器，13年嚟一共賣出7000萬個，就連 Time Out Tokyo 都話佢係性玩具界嘅 Apple。喂，睇下宣傳片都好似賣緊 iPhone 咁啊！你以為呢一啲係藝術品？其實全部都係智慧器。快慧係世界語言，目前有42個國家都可以買到佢哋嘅產品，真係名副其實，打飛機都可以打出國際啊！各位想創業嘅香港人，不妨諗下，仲有冇啲咩世界語言，等你都可以賺錢賺出國際啦！